Hello，我係柱啊。咁咧今日主要同大家分享下搬屋嘅一啲心得吧。咁我最近就換咗個新嘅竇咯，之前嗰度我就唔再租啦。後面冇 K。車那麼多，真係好多嘢。咁我哋而家就將所有嘅嘢搬晒入呢度新嘅出租屋嘅原因好簡單嘅，第一點主要都係嗰度咧落親雨，其實而家都會水浸嘅，而且浸得好嚴重嘅，簡直就係影響平時正常嘅生活。仲有一個點就係話個屋係大嘅，望出去都好光嘅，但係咧佢就偏偏係冇陽光照入室內，搞到間屋真係發毛嘅發毛，同埋啲衣服又唔乾咁，好撈教。第三點就係話嗰間屋咧，佢本身係冇點裝修過嘅，係嘛？收納就做得好差啦。咁我哋住咗年幾喎，搞到全部都係垃圾，而且有好多啲冇乜用嘅空間仔，好似啲門口位入嚟放鞋嗰啲咁，其實都有好多垃圾。咁有部分自己又懶咯，第二部分啲收納做得真係其實係冇做任何個收納設計嘅。咁樣嘅價，我之前係租1300蚊嘅，咁其實呢個價錢對比下真係做得好差咯，係咪？冇收納，而且一張似樣呢個凳都冇。我之前坐爛咗一張凳，房東一直都冇幫我換。而且有一張係佢用嗰啲木板啊，嗰啲三角板啲釘成嗰啲板嗰啲咁凳。就喺我準備走嘅時候，佢已經快爛啦，真係話天都要我走咁嘅狀態。老實講，個房東真係好孤寒。唉，咁講下我揾屋嘅一個心得吧。其實咧，我覺得都幾難揾嘅。我揾咗2個週末先至揾到而家呢度。咁第一個週末咧，就我同阿 Fat 盲中中咁就諗住過東圃嗰邊，去到樓下直接打電話嗰種，咁打咗好耐，都係冇揾到啱嘅。仲會遇上大暴雨，真係落湯雞咁。嗰日真係又熱又濕，你知嘛？落完暴雨之後，嗰啲天氣唔熱嘅，成個人都濕晒，頭髮又濕晒。成日冇食嘢，懟到個 KFC， 食完之後又去咗元村嗰邊睇咗下，咁元村嗰邊仲鬧舊，因為佢咧地鐵好近，咁都算係好近珠江新城咁噶，啲價錢仲貴，1500蚊起步。就冇再諗啦，反正其實東圃嗰邊價錢都係1500蚊起步嘅，好啲嘅話都要1600蚊。咁睇完之後咧，光線係充足嘅，佢嗰度咧問咗原來嗰個租客佢係1550，都係咁嘅價。每個月仲要交50蚊個管理費咯，就相當於1600蚊一個月。咁價格上面咧可能有少少高，咁我哋到處再睇下吧，唔急。咁後面就下一週啦，因為其實我下週係自己講下週啊。下週嘅話，我就係我自己先過直村呢邊揾嘅。就本身個計劃就係話直村呢邊揾唔到，可能又翻東圃嗰邊嘅。但係咧點知喺直村呢邊揾到咗，但係咧喺直村呢邊揾都揾咗好耐㗎，因為我開始一個人過嚟揾嘅，我又落唔到決定啊嘛。咁我都要俾阿 Fat 決定啊嘛。諗住揾幾個好嘅備選，咁揾到個潮汕房東嘅，咁佢有2套。都係比較光猛嘅，咁光猛，但係都係冇任何收納設計咯，真係比較簡單，而且價錢就1300左右嘅。以前都1500㗎。哦，呢度靚到1500、1300。有一度本身係啱嘅，但係後面帶咗個 Fat 過去之後咧，發覺嗰邊啲隱私做得唔係幾好，即係話個廁所。即係你沖完涼之後一出嚟就會望到對面屋嘅，正對面屋個廳，所以隱私好差，就唔係好適合長住吧。即係萬一一個人伸個頭出嚟嚇死人咩？咁後面又揾到啲咁揾咗佢幾個都係掃樓嘅，即係直接喺樓下打電話嘅。咁有啲係好黑嘅，即係喺呢個咁嘅年中嘅6、7月份，真係好難會揾到好嘅房源。又揾到一個咧6樓嘅。個叔嚟嘅，1500蚊，一口價都唔，1毫子都唔可以減。咁
咁佢嗰個西晒嘅，一行上去就感覺個熱浪飛過嚟，啲太陽真係紫外線真係好似去非洲咁，超級熱，空調費都貴到冇得頂啦。如果係住喺嗰度嘅話，所以咧都摟咗咯。後面去食快餐嗰時，食完快餐喺嗰個快餐門口個窗嗰度揾咗個電話，其實就係隨便打嘅，就阿 Fat 佢話打嘅，我都冇點留意嘅。打個電話真係有，咁後面個房東咪出嚟揾我哋啦。一入去我覺得 OK 喎，入咗去之後個房我發覺佢有道玻璃門，玻璃門入去仲有個電梯嘅，而且佢係本地嘅房東，廣州人嚟嘅，所以咧比較親切感咯。其實睇咗兩下之後，佢二樓同埋四樓。二樓佢冇咁光，就1300蚊咁吧，好似話。咁咧四樓咧就開價1500蚊嘅，咁佢又收納做得都唔錯。其實都猶豫咗好耐㗎，後面睇完呢個本地房東之後，其實係呢個係我哋最終定底㗎嘛。其實當時都仲係啲猶豫，我哋過咗去其他村入望咗一下，後面因為天氣又熱啦，加上有一個好唔好嘅消息就係話，我哋居然俾即係當時住緊嗰個房東叫我哋快啲搬走嘅，真係搞笑。佢話佢嗰度要裝修，要重新佈置出租俾人哋，要我哋快啲搬走。我喺度諗，我哋個成周嘅喎，我可以自己提前走，但係你唔可以趕走我嘅喎。但係佢直接就話，你給我這2天馬上搬走，你這邊我可以退幾天錢給你，什麼什麼什麼的，搞到真係啊！竟遇到呢啲咁嘅人，咁後面咧，後面真係各方面嘅壓力啊！咁佢邊人，咁你冇理由話鬧僵就唔好啊嘛，咁費事咩啦？咁後面就翻嚟呢一度，咁啊定喺呢度。咁呢度咧，其實都係有少少熱，但係咧，因為佢外面有條巷，咁頂出去啲太陽唔會直曬嘅，算係一個小西曬㗎嘛。而且佢呢度收納都收得好唔錯嘅，我哋之前咁多垃圾，全部掟晒入啲櫃嗰度。點講咧？希望喺一個新嘅環境裏面會有一個新嘅美好嘅一個生活吧。然之後我哋今集到呢度啦，拜拜。